喺啱啱跑完嘅11月30日嘅賽事呢一日，我哋向職業排位計算表贏錢版用者推介嘅值得擺錢落去嘅場合，就係第九場，即係第九場嘅3班田草1200米。咁點解我哋推介呢一場呢？嗱，其實嗰個方法同埋嗰個秘訣，我哋喺之前嗰條片，即係贏大錢嘅全新減碼秘訣，已經話咗俾你聽啦。如果你未睇嗰條片嘅話，你可以睇翻㗎。OK，你可以去翻我哋呢條片嘅下邊撳入去嗰條片，你就可以睇翻啦。嗰條片係已經教咗你點樣喺一日嘅賽事入邊可以好快脆同埋好有效咁揾出值得擺錢落去嘅場合。嗱，呢一日就係第九場。咁點解第九場呢？嗱，當你有職業排位計算表贏錢版嗰個動作就非常之容易做啦。OK，咁我哋再喺呢度重複一次啦。你要去到個實力馬嗰度，第九場實力馬嗰度。嗱，我哋講過啦，睺乜嘢呢？就睺喺上3仗有出現真正嘅同程實力馬。嗱，同程實力馬即係跑同程有表現啦。咁乜嘢為之同程嘅實力馬呢？嗱，好多人嘅定義都唔同嘅，係咪？有啲人話識贏啊，跑前幾名啊。但係喺呢度，我哋講真正嘅同程實力馬嘅定義係2個條件，是但一個就得㗎啦。一係呢班馬跑同程係識贏，呢啲就係真正嘅同程實力馬啦，係咪？佢識贏。第二個條件，如果佢唔贏嘅話，佢跑呢個路程輸俾頭馬嗰個距離係要少過1個馬位㗎，即係1都唔計㗎啦嚇。總之少過1個馬位，即係邊啲咧？就係1/2啦、3/4啊，同埋文字嗰啲。嗱，文字嗰啲就係鼻位啊、頭位啊、頸位嗰啲，全部都係。因此，如果你要擺錢落去，最好就係睺呢類嘅馬匹，因為呢類馬匹喺呢3個位出現嘅話，證明佢哋係真正嘅同程實力馬，而且仲係有 form 嘅真正同程實力馬。嗱，記住跑馬，當一匹馬冇咗個 form，佢實力點高都冇用噶啦。但係點為之有 form 呢？上仗嘅呢個位有 form 嘅機會最大啦，係咪？係來自上一仗噶嘛，即係上一個比賽。其次就係前仗，再其次就係大前仗，係咪？咁如果你喺呢3個位見到真正嘅同程實力馬出現，嗱，呢類馬就係有好大嘅機會跑入嚟幫你串 Q 甚至串 T 啦，因為呢類嘅馬正正係練馬師再跑翻同程部署嘅馬匹。因為好簡單，好似運動員咁，如果叫你揀一場游水嘅比賽，叫你擺錢落去，咁你揀乜嘢呢？當然係上一仗啱啱比完賽游翻同程嗰紮運動員啦，係咪？有表現嘅，有真正有表現嘅道理係一樣嘅。咁第9場嗱，好容易睇嘅啫。金創福威係真正嘅同程實力馬，係咪？前仗有2匹，關鍵所在，歲歲有福。咁當然啦，你淨係睇名次同埋佢頭馬係唔得嘅，你必須仲要睇佢個時間同埋嗰個末段係唔係符合佢真正嘅實力。因為有啲嘅時間好差，只不過係第二啲馬更加差，佢先至識贏或者佢跑入嚟嘅啫。咁呢個動作其實我哋之前係好多片都教你㗎啦，係咪？例如金創福威，佢係一個中字形然後衝嘅馬，咁佢既然要衝要過馬，咁要符合嘅條件，佢個末段係要正指數嘅，正末段指數，即係佢個末段一定要快過標準時間嘅，係咪？因為呢個叫過馬，因為如果係慢嘅話，呢度又慢，證明嗰場嘅賽事嗰個時間係非常之差嘅。我哋講緊嘅係好地同埋好快地啊，好黏就睇唔到啦。嗱，咁金創福威贏佢係屬於啦，係咪？關鍵所在佢係一匹放頭馬。嗱，放頭馬兩個指數好緊要，一係佢慢放末段式加速，一係佢快放做一個正嘅時間指數。嗱，呢2類都得。咁關鍵所在，
完全都係啦。咁歲歲有福亦都係佢一個衝嘅馬匹，係咪？咁嗱，睇唔睇到？亦都係具備正嘅同埋強嘅末段指數啦。換言之，喺呢場已經有3匹嘅真正嘅同程實力馬來自上兩仗嘅，係咪？好啦，咁穩膽啦。如果你穩膽嘅話，我哋講過啦，要喺呢個位穩，因為呢個位咧係同個 form 係有最直接嘅關係，因為係來自上一仗。好啦，咁如果睇真正嘅同程實力馬4班嘅呢個啊，金創福威，咁你每匹馬要 check 㗎，所以有咗呢個人簽版好易 check 嘅啫，去所有馬嗰度揀佢出嚟得㗎啦。咁你即刻睇到呢類馬屬於乜嘢嘅馬匹？側身馬定話當打馬定話一路 keep 住評分上緊嘅馬？嗱，你一睇就知啦。跑同程上季連日2撞4班，係咪？跑同程，咁佢亦都係一個可以咬住中前嘅位置，藍末段係加速嘅，即係過馬易贏啦。兩個都係正啊，呢個係正㗎啦。咁呢個咧短途副嘅都可以原諒，係因為呢場嘅快個步速係非常之快，45個42。但無論如何，如果係中等或者中等偏快，佢末段係識得加速嘅啊！呢一仗嗱，你睇到佢連贏2仗之後咧，其實都係喺4班，只不過係要孭較重嘅磅啦。但係呢匹馬有問題啦，係咪連跑3仗都唔得？咁即係話呢類嘅馬，佢係需要一段時間去消化佢個評分嘅。咁即係話佢唔係一匹係一路贏上去，評分完全冇阻力嗰啲馬嚟嘅，佢唔係。所以你睇得到，所以隔一排跟住又贏啦，排翻個中檔，即係上一仗啦。嗱，今次呢匹馬要加分升班，咁個對手更加強。再加上呢匹馬喺4班已經需要一段評分嘅適應期，咁你可以想像攞呢匹馬做膽其實係不穩陣嘅，係咪？所以呢匹馬唔適合做膽。咁喺呢場嘅賽前，我哋就推介咗呢匹嘅金小子做膽。嗱，佢喺3班跑同程跑第2，但係輸一個身位。佢喺同程呢度見唔到係真正嘅同程實力馬。但係點解我哋仍然可以推介呢匹馬做膽呢？就係因為如果你揀呢匹馬出嚟，佢係一匹當打嘅馬，而且個評分睇得到係冇乜阻力嘅。嗱，佢係上仗初升班初跑同程即刻有呢個表現啦，而且潘頓 top 嘅騎師今仗仍然唔放手，所以我哋推介呢匹馬作為馬膽。咁當然啦，由於佢唔係同程嘅真正實力馬，你作為馬膽嘅話，如果你買三紅彩啊嗰啲，你就要走3個位啦嚇。好啦，呢場嘅賽事換言之馬膽有啦，就話金小子係咪？關鍵所在，歲歲有福、金創福威就係主力馬。點解係主力馬？喺主力馬嗰度，我哋擺多落主力馬，通常都係喺近3仗嘅同程實力馬見到佢係屬於真正嘅同程實力馬，先至擺落主力馬嗰度。所以呢場嘅賽事，我哋有推介俾 VIP 嘅會員，就話呢場係有一場係屬於一場直搏嘅，仲係短棍嘅場合，就係1拖3，就金小子拖關鍵所在，歲歲有福同埋金創福威。好啦，落唔落注咧，就要睇有冇賠率啦，係咪？配腳或者膽，因為如果冇賠率嘅話，證明呢場嘅賽事唔具備直博，亦即係唔係一個值得落注嘅場合，即係唔係我哋要尋寶啊嘛，佢唔屬於寶嚟嘅。但係呢場嘅賽事，金小子係熱門啦。咁呢3匹馬即係131，咁我哋首先睇價嘢啦。嗱，1冷門係咪？3差唔多近9倍，亦都係屬於冷門啦。11、10幾倍亦都係冷。臨場如果你臨場買嘅話，關鍵所在係冷，歲歲有福半冷，金創福威亦都係冷。咁即係話，雖然係膽係熱門啊，但係1拖3就屬於直播嘅場合啦。嗱，結果嘅賽果就係關鍵所在，歲歲有福就串 Q 啦。
咁即係話，其實喺呢場嘅賽事，你睇得到嗰個賽果就係見到上兩仗嘅真正嘅同情實力馬而串 Q 㗎，係咪？咁金小子佢係跑第三，咁即係一拖三咧你就唔中 Q 啦。一拖三 Q 嘅話都係三注，如果你買10蚊嘅話，輸咗30蚊。但係如果你買 T 嘅話，一拖三即係三龍仔啦，買10蚊一注係18注，成本係180蚊。嗱，派彩係3800蚊。點解派3800？就係因為你擺錢落去睇過嗰啲配腳係冷嘅。嗱，所以值博率就高啦。你差唔多有20倍，即係2000%嘅純利回報啦，係咪？咁如果你買單 T 咧，嗱，買單 T 一拖三注嘅啫，你收300，亦都有10倍嘅回報啦。即係話呢一場賽事最值得擺錢落去嘅就係呢一場。咁點解揀呢一場？個方法秘訣我哋已經教咗你啦。你第日只需要按照呢個步驟，你係非常之容易揾得出當日可以擺錢落去嘅場合。咁當然啦，如果你唔係太熟呢個減碼方法，如果你有職業排位計算表贏錢版嘅話，你亦都係可以參考我哋入邊嗰啲馬匹、馬膽同埋主力馬嗰個推介啦。我哋嘅推介同我哋教你嘅手法係一模一樣嘅。而喺前一次賽事，即係11月26日嘅谷草夜賽第9場3班谷草1000米，亦都係我哋推介屬於值得擺錢落去嘅主力落住場次。個原因個原因係一樣嘅。個步驟去贏錢班嗰度第9場實力馬嗰度，你會見到上仗真正嘅同情實力馬嗱，已經非常之明顯係有6匹啦，係咪？前仗係安康萬里，但係安康萬里已經有啦，即係總共有6匹。咩意思咧？即係話呢場嘅賽事有6匹都來自最有 form 嘅上仗嘅真正同情實力馬，即係話呢站馬呢站目標係有最大機會串 QT 嘅馬匹。呢個第一。第二，咁呢站馬名次已經確認啦，仲有一樣嘢要確認，就係根據佢個跑法就要睇個指數啦。嗱，天星唔係放頭馬，係咬前馬，即係話佢咬前嘅話，佢末段係要識得加速嘅，係咪？嗱，時間指數正嘅，即係末段嘅指數正嘅，即係 OK。加洛龍區亦都係咬住中前嘅位置然後衝嘅，咁即係話所要求嘅必然係個末段要正㗎啦，係咪？咁輕功猛男、朝朝醒都係中至識得衝咬前衝嘅，全部都係末段都係正嘅。咁然後安康萬里嗱，佢係可以放頭，佢亦都可以咬前。咁你睇到佢個末段其實亦都係可以做一個正嘅末段嘅。如果佢放頭嘅話，嗱，佢亦都係可以末段仍然加速係做正指數嘅。咁即係話呢6匹馬都係屬於真正嘅同情實力馬，唔單止喺名次佢頭馬已經確認，跟住呢度都確認埋啦。好啦，咁之後揾膽啦，咁之後揾膽都係呢個位啦，要喺其中入邊揾膽。咁你揾膽嗰陣時，你必須要揾出形勢好嘅馬匹。咁乜嘢為之形勢咧？喺放頭馬多唔多係一個非常重要嘅步驟。咁好明顯喺呢場馬。其實有好多馬都係屬於放頭，即係未必一定放，但係佢哋可以係短途放，包括一匹燭光晚餐，佢係更加短嘅1000米佢都放嘅。咁即係話喺更加短嘅1000米都放，如果佢喺1200放嘅話，嗰個步速相信多數都係偏快㗎啦。咁再加上呢場嘅賽事有非常多嘅放頭馬，因此邊啲馬形勢有利咧，就係排喺內檔呢個谷草嚟㗎，排喺內檔嗰個跑法就唔係咬前跟前啦。因為咁多放頭馬，如果你個跑法係咬前跟前，你嗰個壓力係非常之大嘅。最好就揀排喺內檔中字型嘅馬匹，呢類中字型嘅馬匹係識得末段過馬，而且末段指數正嘅，
當然最緊要佢嘅時間指數係正嘅，因為時間指數正嘅表示呢班馬可以做到比標準時間較為快嘅時間，因為呢場嘅賽事有捕捉啊嘛。咁中字型嘅馬有兩匹，係咪？一匹就係朝朝醒，一匹就係仍然威風。嗱，呢兩匹都係識得衝，兩匹都係喺快步出入邊不斷識得加速做正指數嘅，係咪？嗱，呢個仍然威風亦都係佢嗱快步速，係咪識得衝，不斷識得加速，時間指數正嘅。咁但係呢兩匹馬係內檔嘅，就係呢匹嘅仍然威風啦。因此喺呢場嘅賽事，我哋推介嘅馬膽就係揸住呢匹嘅仍然威風做馬膽。OK， 咁因為佢係個跑法嘅形勢有利，排檔有利啦。咁然後剩低嘅嗰5匹馬就係屬於配腳啦，即係呢5匹啦。嗱，呢個注啲馬入邊全部喺制度啦。咁即係話呢場馬係一場1拖5嘅格局啦。如果你咁樣揀，係咪？咁當然值唔值得擺穿落去咧？又要睇啦，睇賠率啦。我哋睇兩個賠率，因為可能你一早就買定，咁臨場你買唔到，所以你唯一可以睇嘅賠率就係當日你買之前或者隔夜啦。嗱，嘉樂龍區冷馬，朝朝醒半冷，安康萬里9倍冷馬，輕功猛男冷馬。嗱，嗰匹膽最緊要係冷馬。膽冷通常嗰個賽果都係冷噶啦，係咪？再加上你個配腳咁多冷馬，咁臨場睇嘅話，嗱，呢匹嘅膽亦都係9倍嘅冷馬。咁第二啲馬亦都係有好多10幾倍以上噶啦，朝朝醒啊、嘉樂飛區啊、安康萬里9倍。咁即係話好明顯呢場又係一場非常有 value， 即係有價值，係值得擺錢落去嘅寶藏場次。因此喺呢一場嘅賽事，我哋亦都有事前提醒 VIP 嘅會員，呢場係值得擺錢落去嘅，因為係好分。好啦，講1拖5啦。嗱，呢場1拖5即係5注啦，買10蚊即係50蚊啦。條 Q 係派400幾，係咪？即係8倍幾嘅回報，即係800幾蚊，唔係800% 以上嘅回報啦。咁如果你買三龍彩咁點咧？嗱，三龍彩1拖5，咁如果你係買福膽嘅話，當你買福膽啦，咁你係買5蚊一注300蚊，嗱300蚊你係收2800幾，係咪？又係差唔多9倍嘅回報。咁如果買單 T 咧，買單 T 1拖5係乜嘢啊？10注，嗱10注即係100蚊啦，收900，又係900% 9倍嘅回報啦。咁當然啦，呢場唔單止 QT 中晒，連四龍彩都中埋。呢場嘅四龍彩更加派16,562蚊，因為跑第4個筆啦。安康萬里跑第1，膽啊跑第2，嘉樂龍區跑第3，天星係跑第4，所以四龍彩都中埋噶啦。其實呢場5重彩都中埋，係咪？嗱，呢個同我哋之前教你嘅秘訣嗰個手法係一模一樣嘅。當你明白咗呢個道理，咁而且當你有咗職業排位計算表贏錢版，你好快每一場咁樣去睇，你就已經即時知道你個目標喺邊度啦。OK， 咁當然如果你唔熟嘅話，都係嗰句，你亦都係可以參考我哋擺落馬膽同埋主力馬嗰啲馬匹啦，係咪？嗱，呢類馬臨場有飛嘅話，臨場有賠率嘅話，就屬於寶藏，就屬於有價值嘅場合。換言之，呢啲咁嘅場合先至值得你擺錢落去。而喺11月15日嘅賽事，我哋亦有推介值得擺錢落去嘅，就係第10場啦，即係第10場3班田草1600米。個原因亦都係一樣。首先去實力馬嗰度睇，嗱，紅色嗰啲就係近3仗你睇得到嗰啲真正嘅同程實力馬，你見到係有7匹嘅，係咪？嗱，膽喺呢個位穩啦，係咪？第二，我哋就要睇下佢嗰個指數啦。咁你見到呢4匹都係中後上要衝嘅同程實力馬。嗱，1600米正係講求呢類跑法，即係每段識得加速。
咁一定要確認呢個位啦，係咪？嗱，全部都正嘅。好啦，跟住我哋再睇龍城精將同埋英俊飛駒。嗱，英俊飛駒可以擺喺前邊走，咬住前面走，冇斷係識得加速嘅。龍城精將亦都係。元朗精英係屬於一匹可以放頭咬前嘅馬，咁即係話佢一係呢個位置靜，一係呢個位置靜，咁佢喺呢個位置靜，咁亦都係嗰個跑法係 OK。好啦，睇形勢啦，即係喺呢個位多唔多放頭馬？咁好明顯呢場係冇乜放頭馬嘅，係咪？嗱，元朗精英可以放，但佢亦都係屬於一匹咬前嘅馬，咁即係話呢場嘅步速相信係偏慢嘅。咁偏慢嘅話，對邊啲馬不利咧？啊，排喺大外檔嘅馬不利啦。除非呢啲排喺大外檔嘅馬本身係一匹後上型嘅馬一匹，如果呢類馬係中置型，咁就不利啦。咁好明顯有一匹你見到啦，就係呢匹嘅龍城精將啦，係咪？佢係一匹中置型然後衝嘅，但係佢今次排喺最大嘅外檔。咁即係話佢個組段要被逼留喺後邊嚟跑，咁佢又唔係放頭馬，佢走出嚟放頭，又唔係佢嘅跑法，咁即係話呢類馬會不利啦。當然呢類馬如果冇第啲強嘅對手，呢類馬仲有機會，但係佢係非常之強啊嘛。上仗嘅同程實力馬已經有4匹都係佢嘅入邊，4匹都係識得衝嘅，咁即係話呢匹嘅龍城精將就屬於不利噶啦，係咪？咁即係剩翻6匹穩膽。嗱，喺呢場嘅賽事，我哋就推介呢匹嘅美麗星辰做膽。嗱，佢係排中檔係有利嘅嚇，佢係識得衝，末段係識得加速嘅，而且 top 嘅騎師騎。咁點解我哋揀呢匹馬咧？除咗呢個原因之外，如果你去所有馬嗰度揀呢匹嘅潘頓嗰匹馬出嚟，佢係一匹其實都係啱啱起步，屬於當打嘅側身馬，係咪3歲嘅啫？嗱。來港1400，第一仗即刻入 Q， 第二仗即刻輕勝啦，即刻贏啦。跟住跑1600，即刻跑第3，然後上仗雖然係跑第4，但係佢上仗又做到真正嘅同程實力。而今次潘頓仍然放手喺呢一場賽事，因此我哋就中意揸呢匹嘅美麗星辰膽。換言之，美麗星辰拖腳嘅話就拖呢幾匹啦，係咪？可以閃閃爍、幸運派彩、勁沙神、英俊飛駒同埋元朗精英，咁即係膽揸呢匹啦。其餘嗰啲就係配腳啦。咁如果睇賽果嗱，當然啦，有目標唔代表擺錢落去。下一個動作當然一定要 check 直唔直播啦。咁你見到幸運派彩半冷，元朗精英冷馬。火焰閃爍又係冷馬，勁沙神半冷，英俊飛駒仲係大冷，呢啲格嘢一睇就知道係直播啦。咁喺臨場入邊亦都係計住有好多10倍以上嘅冷馬嗱，所以呢場嘅賽事屬於值得擺錢落去嘅，因此呢場亦都係我哋作為主力推介嘅值得擺錢落去嘅場合。結果呢場嘅賽事膽啊跑第一。跟住啲配腳又係2、3、4、5，係咪？即係又係中5中彩嘅，咁即係話 Q、T 4龍彩全部中晒。咁呢條 Q 係派130幾，11注50，2倍幾嘅回報。3龍彩1200蚊，單 T 281，全部都係有正回報㗎。雖然 Q 3龍彩單 T 唔係想像中咁好分，而且呢匹嘅大冷英俊飛佢跑咗入嚟，唔好分嘅原因就係因為呢匹英俊飛佢落咗非常多嘅飛，佢唔單止喺獨贏嗰度有落飛啦。如果你睇佢 Q 位置 Q 嗱10號嗰啲，全部都係啡價。原本呢場5打10之前係有近30倍至20幾倍尾嘅。就係因為呢匹馬個幕後抌咗好多錢，而令到呢場賽事冇咁好分。當然呢啲咁嘅情形係會發生，我哋控制唔到嘅，係咪？呢個只不過係事後先至睇得到嘅啫。但係無論如何，你擺錢落去呢類咁嘅場合，
你又係有錢收，又係贏錢嘅。而呢場嘅四龍彩亦都係有不錯嘅派彩，四龍彩係派7500幾蚊嘅。再睇翻大前次嘅賽事，即係11月23日嘅賽事，咁喺呢一日我哋推介俾用者係屬於值得擺錢落去嘅場合，就係第10場啦。第10場就係3班田草1400米，咁個動作都係一樣嘅，去人錢板實力馬嗰度，將睇得到嘅真正嘅同城實力馬喺上3仗，你全部用紅色嚟睇嗱，你就有1、2、3、4有5匹嘅。第二，我哋就睇實力啦，指數啦，係咪？勇冠群英、大眾福星嗱，呢啲馬係勇冠群英，佢係可以咬住前邊，然後衝，咁佢呢個係負嘅末段指數，係因為呢場嘅賽事係一場快步速嘅賽事，因此喺呢度我哋見唔到佢末段喘勁，但係佢嘅真正嘅最佳嘅跑法，其實佢係可以放頭，係咪嗱？放頭可以慢放，然後末段具備強勁嘅加速力嘅，咁即係話佢本身嗰個末段佢係識得加速嘅，呢場只不過係嗰個步速係非常之快，先至末段指數係負嘅啫。好啦，大眾福星係衝嘅，咁即係話佢排喺外檔唔怕啦，因為佢本身嘅跑法就係大學獎啦。嗱，亦都係正嘅時間指數。風神亦都係咪嗱？呢場佢亦都係屬於衝嘅嗱，咁佢亦都係做到一個標準嘅末段啦。而且呢場亦都係一場快步速嘅。同心同樂佢係一匹放頭馬，咬前馬，咁佢係可以做到正嘅時間指數，放頭亦都係 OK。跟住閃光燈係衝嘅嗱，末段亦都具備加速嘅能力。咁即係話呢場嘅賽事總共有5匹嘅真正同城實力馬。好啦，我哋揀膽啦，膽講過啦，喺呢個位穩係咪？咁穩膽當然要睇形勢啦。嗱，個形勢就係放頭馬唔多，勇冠群英可以唔放咬前，同心同樂可以放，其實佢亦都係可以咬前嘅。所以呢場嘅賽事放頭馬唔多，即係話擺喺前邊走末段式加速嘅馬匹係着數啲嘅。呢場係1400啊。咁既然喺呢度揾，即係我哋得2個 choice 啦，喺呢2匹馬入邊，咁當然排喺內檔，擺喺較前位置末段式加速嘅勇冠群英嚟做膽啦，係咪？所以個馬膽就係揀咗勇冠群英。咁呢匹當然要拖啦，風神要拖啦。好啦，如果喺大前仗出現嘅同城實力馬，真正同城實力馬點樣睇呢？嗱，其實我哋自己就係咁樣做嘅。如果呢匹馬上2仗都係跑同城，形勢並非不利，而係冇乜表現嘅話，連續2仗啦，咁即係話呢啲馬通常個 form 就有問題啦，係咪？嗱，咁我哋首先睇閃光燈先啦。咁閃光燈嗱，佢係2個 win 嘅4班升咗上嚟之後，佢係只不過跑過1次3班嘅1400唔得嘅啫，仲代表唔代表唔得㗎？特別佢係側身馬，所以仲要俾一次機會。連續2次就通常 form 唔得㗎啦，即係呢個要啦，係咪？嗱，呢個風神一定要咧，因為佢係前將啊嘛。咁睇同心同樂啦，嗱，其實同心同樂佢前將係有 form 嘅，係咪？嗱，佢前將佢係放頭跑第4，而且佢係做一個正嘅時間指數，咁即係話呢班馬可以喺前面放，做一個快嘅本嘅時間嘅。好啦，咁點解喺呢場賽事我哋冇要到佢咧？嗱，就係呢度啦。因為如果你揀同心同樂，嗱，佢上仗跑同城，佢輸18個身位，咁呢樣嘢就嚇窒咗我哋當時，所以冇揀到佢。但係事後睇嚟，嗱，呢類嘅情況通常唔係太多，但係既然佢唔係膽，咁配腳一定要加。因為呢類馬既然出現咗咁嘅場合、咁嘅情況，佢今次就一定係好分㗎啦，係咪？所以你見到嗱，佢原本成日熱門嘅，嗱，隔夜就28倍㗎啦。咁正路嚟講，一定要拖嘅。
再有一個情況就係、真正嘅情況我哋唔知啦，亦都係可能佢係真係冇放頭啊。咁啊呢場冇放頭，騎師覺得有事，可能拉咗，即係收慢都唔出奇。但無論如何，記住呢個就係我哋嘅教訓。以後見到咁嘅情況，只要佢符合，拖埋佢，因為佢係配腳啫嘛。你拖多一匹，特別係冷馬，你係冇乜蝕底嘅。OK，咁當然啦，我哋就冇拖，所以喺呢場嘅賽事，我哋就唔中，但係有唔少嘅會員即係用者係有拖埋呢匹嘅，因為講真，你拖埋呢匹都係一拖四啫嘛，唔知勇冠群英拖大眾福星、風神閃光燈同埋呢匹嘅同心同樂嗱，有拖嘅會員喺呢一場呢一日就揾到食啦，因為嗱同心同樂今次就放頭啦，由頭放到落尾，正正用一個快嘅本身時間而贏馬嘅，咁令到其他嗰啲馬追佢唔到，所以呢場嘅一拖四，如果按照我哋原本所定義嘅步驟嚟買，係應該中嘅。以後遇到咁樣情況，我哋一定會拖埋佢嘅。OK，嗱咁呢場係點樣好分化咧？膽一跑第二，呢條 Q 係拍600幾，你一拖四嘅啫，係咪又非常之好分嘅？三龍彩一拖四386，嗱你係收萬幾蚊嘅，又係非常之好分。一拖四單 T 6注又係收1500，呢啲全部都係20幾倍以上嘅回報，係極之好分。因此我哋教你新嘅呢個揀馬秘訣，同埋揀重心嘅秘訣。嗱，相信你而家已經知道啦。因此，如果你係職業排位贏錢版嘅用者，你以後每一場賽事都可以用呢個步驟去揾出呢啲馬匹。至於擺唔擺錢落去，嗱，你穩定先，跟住再睇賠率。至於擺錢擺落去邊啲呢類嘅場合，就要睇有冇分頭。OK，當然啦，如果你仲未係職業排位計算表贏錢版嘅用者，我就建議你依家嗱臨訂住我哋嘅贏錢版咧，因為你如果照住我哋呢個秘訣去做去落注嘅話，你唔單止有好多呢啲咁嘅單場10倍以上回報嘅場合，單場都可以幫你贏到大錢，而且有陣時仲會出現2場嘅同類場合，而呢啲咁嘅場合你仲可以攞嚟買 Q 過關又好，單 T 過關又好，咁樣做你幾百蚊落注係有非常多嘅機會收過萬，甚至6位數字以上嘅派彩。OK，因此喺嚟緊嘅賽事千祈唔好錯過。如果你仲未有贏錢版，嗱臨喺呢條片嘅下邊撳落去即刻擁有。如果你仲未有職業排位計算表贏錢版嘅話，我就建議你依家嗱臨即刻擁有啦。嗱，擁有贏錢版非常容易，你只需要掃一掃呢度嘅二維碼，你就可以即刻擁有啦。記住，千祈唔好錯過嚟緊賽事，只需要用幾百蚊落注而可以贏過萬嘅機會。